今日呢一集我就會同大家講關於我哋 chipping 用嗰啲60幾度、50幾度嗰啲 wedge 或者 SWP 嗰啲去 chipping 同用嗰啲9號啊、8號啊、7號啊，甚至去到6號嗰啲 chipping 有咩分別嘅？咁我哋先講嗰啲 wedge 啦，即係嗰啲60度啊、50幾度嗰啲棍先啦。咁我哋通常用7呢啲棍咧，我哋 chip 咧盡量就係 chip 近旗位附近嘅，因為佢 chip 個波係高，同埋碌個距離係短。但同埋一樣嘢就係我哋用嗰啲 wedge 60幾度啊、50幾度嗰啲棍咧，我哋個 swing 係比較大啲嘅，就唔係好細啦，一定要大啲，因為個波係高噶嘛。咁變咗你個 swing 大咗嘅時候，你打唔準咧係好危險噶，即係一出錯就玩完噶啦呢球波。咁如果我哋用嗰啲9號、8號、7號嗰啲 chipping 咧，就比較安全啲。咁點解咧？因為我哋唔需要咁大個 swing， 用細嘅 swing 就得噶啦。因為我哋個 loft 比較打個波出去冇咁高嘅，係低啲，咁變咗你碌嘅距離咧就多啲嘅，咁變咗你個 swing 就唔需要話好大嗰隻，變咗好細就 OK 啦。咁你有咩出錯咧都可以救得翻，就唔會話好似用嗰啲60幾度啊、50幾度嗰啲大 swing 一出錯就玩完噶啦。咁所以我哋都建議，如果我哋 chipping 咧，盡量就唔好 chip 個波太高，盡量低 chip。如果大家睇開電視都知嘅，啲人都係講盡量唔好用嗰啲60度啊、50幾度嗰啲 chip 個波好高，因為好危險嘅。如果你有咩出錯嘅話，盡量用嗰啲8啊、7啊、9啊，用一個細 swing， 等佢碌近個旗位又安全。即係咁，而家我用支56度做示範先啦。咁頭先講咗啦，56度啊、60度嗰啲棍個波係高，咁變咗我要貼近個旗位嘅。但係呢個 green 係落斜，係 right to left 嘅。咁我變咗我係貼佢右少少，咁個 swing 係大啲嘅。撞柱添，咁你見到個 green 係落斜嘅。咁而家我仲支8號，咁個 swing 係比較細啲同埋安全啲，咁我變咗我就唔需要太近，即係太近嗰個旗位個落點，喺個 green 一半嗰度落已經得㗎啦。咁我會 chip 右少少。咁你見到有咩分別啦？低嘅安全好多係咪？